呢邊咧有米八嘅大床，呢度就一個客廳位啦。其實如果做個隔斷嘅話，影視性會更好啲，但係咧咁成屋會演得細少少嚇。佢係屬於中低層，所以可以平視海景係非常之靚仔嘅喎嚇。晚上可以睇到跨海橋着燈啦，睇到我哋私人沙灘啦。咁下邊落樓就可以行下呢個綠道，背景牆全部都油咗一個淺藍色嘅，比較有地中海嘅一個度假 feel 啦嚇。咁都好乾淨，啱啱做完清潔，床面同啱咁低，因為 B 區係近住 A 區嘅嚇，所以才近沙灘啦。望沙灘呢邊嘅景觀會靚啲嚇。如果我可以每日喺呢度行沙灘睇海景，如果我可以每日早上喺自己屋企露台睇日出、望日落，呢個生活你中唔中意啊 ？Hello， 我係今期主持人 Lily。今日咧 ，Lily 喺融創海濱半島幫大家揾咗兩套筍盤嚇 ，B3 座同埋 B1 座都係最新嘅交樓標準嚇。咁兩座交標咧係有區別嘅。咁 total 只需要10幾萬就可以擁有，超級抵買。因為 A 區同樣咧係需要10幾萬，咁 B 區而家都係只需要10幾萬，嘅樓宇質素同埋花園景觀都全部升級咗。咁如果你一直留意緊融創嘅，就唔好錯過啦。咁我哋呢個單位有低層同埋高層兩套唔同嘅景觀俾大家睇睇。咁融創海濱半島咧，佢位置係偏僻啲嘅嚇。咁其實咧，我哋可以其實都好明白了解清楚嚇。融創嘅景係超級靚嘅，咁交通會爭少少係好正常嘅。喺市區你唔可能揾到咁靚咁天然嘅海景山景啊嘛，係咪？咁想要靚嘅地方，梗需要付出少少嘅一個交通成本啦。咁喺深圳蓮塘羅關口過嚟嘅 fans 朋友咧，需要坐京橋巴士到維港灣落車，再轉5蚊雞嘅濱海專線到我哋嘅融創啦。咁融創唔係話咩都冇嘅，咁我哋呢座樓後邊就係一個村屋嚇，濱海小鎮啦。咁比較接地氣啲，可以每日食到新鮮嘅生果水果啦，同埋村民用嘅雞鴨鵝啦都係比較接地氣啲嘅，梗係啦。如果你想要咁生態環境咁靚嘅單位咧，梗係融創。咁如果你想要配套啊、交通啊，成個環境更加方便，其實可以揀萬達廣場嗰邊嘅，或者可以跳轉我哋嘅一個 video 去睇睇大亞灣片區嘅樓盤啦。咁呢度咧，佢嘅生活就係景超級無敵靚嚇，更加治癒嘅海景俾到大家唔同嘅一個即係呢個唔同嘅環境啦嚇。OK， 好啦，而家嗱嗱聲跟住呢啲鏡頭去睇下10幾萬就可以買到嘅海景樓究竟係點樣嘅？我哋睇下第一套 B3 座單位。嗱，呢邊就係望全屋成個山景嘅嚇，每日都可以呼吸到新鮮嘅空氣。入到屋企睇睇，種咗一個比較長一啲嘅入花園啦。我哋可以將鞋櫃擺喺出邊，咁就唔會影響到我哋裏邊嘅空間。再睇下最新交標上下櫃都係比較新淨啲嘅，下邊都係有個儲物櫃啦。嗱，呢度仔細俾大家睇清楚嚇，佢都唔會話陳陳舊舊嘅，佢唔似水林邊嘅樓齡有15年，呢度大約都係3、4年到。呢邊咧洗手台、座廁有明窗添喎。咁有啲朋友會介意咧，廁所冇窗，佢通風啊冇咁好嚇，呢個就唔會啦。淋浴間空間都大嘅，加埋 B3 區上邊咧，都係做咗一個類構板嘅，成間房咧就做咗分開嚇。呢邊咧有1.8米嘅大床。呢度就係一個客廳位啦。其實如果做個隔斷嘅話，影視性會更好啲，但係咧咁成屋會演得細少少嚇，咁冇咁舒服啦。牆面都白淨嘅，有個美啲嘅冷氣啦，窗簾都靚仔，做得好好。成個大露台，哇！業主真係享受。呢度種咗2棵樹嚇，不過係假嘅，係咪真樹？我哋唔要嘅話可以拆咗佢得噶啦。嚟睇睇我哋融創嘅海景。佢係屬於中低層，所以可以平視海景係非常之靚仔嘅喎嚇。晚上可以睇到跨海橋着燈啦，睇到我哋私人沙灘啦。咁下邊落樓就可以行下呢個綠道。嗱，我哋 B 區嘅花園咧，因為佢真係呢幾年先種嘅嚇，佢嘅樹咧都比較靚啲。有冇覺得咧 B 區嘅花園比 A 區更加有活力感係咪？好啦，咁我哋呢個單位其實一眼就望晒啦。如果經常睇融創嘅單位都知道，大約價錢咧幾部分 B 區都係20萬出頭，咁呢套超級抵，total只需要18萬8就可以有交易，紅本最手隨時可以過戶。咁我哋睇下下一套 B1，佢嘅交標有冇唔同咧？景觀究竟係點樣？
啦，咁呢套咧就係第二套單位 B1 座，產權面積同樣係52平方嘅。嗱，呢個單位咧，你咁一睇好似幾靚喎，係咪？因為佢而家做緊係酒店託管啦，背景牆全部都油咗一個淺藍色嘅，比較有地中海嘅一個度假 feel 啦嚇。咁都好乾淨，啱啱做完清潔，床面都白淨嘅嚇，你唔需要額外花裝修費嘅。2張床都可以留低，間中有朋友過嚟一齊喺呢度度假。每日早上起身行出去望到超級靚嘅海景啊！咁我哋從入門開始同大家介紹咯喎。咁呢個單位咧就同我哋嘅 B3 座係有啲區別嘅嚇。咁呢一座都唔會舊，唔似 A1、A2 會舊少少。呢一邊咧就圍欄都好新嘅嚇，望到都靚嘅山景啦。咁我哋呢邊咧就 lift 間啦，lift 間咧都 OK 嘅嚇，即係隔離，我哋唔需要話兜圈，轉個彎就可以翻到屋企啦。咁我哋呢邊嘅入花園會更加好一啲，佢係一個轉角位嘅。B3 座係唔可以放洗衣機喺出邊嘅，咁呢度係預留咗一個落水位、去水位呢度啦嚇，就可以放洗衣機。咁如果唔想喺露台晾衫，呢度都可以做個晾衫區嚇。咁入嚟睇下，我哋嘅廚房嘅交標都係唔同嘅。其實顏色啊相差不大嚇，嗰樣都好好，就係佢嘅呢個款式有啲唔同。地板咧係60×60嘅大磚，嗰邊就係木紋瓷磚啦。咁呢邊嘅廁所咧，佢就係屬於一個酒店式嘅啦嚇。呢度一個洗手台比較大啲嚇，乾濕分離分開都係有面窗嘅。咁上邊呢個天花咧就冇做過濾扣板啦，呢個做嘅就係嗰啲乳膠漆嚟嘅，可能冇嗰邊質素咁靚嚇，就爭一啲啲啦。咁行出去露台同樣咁大，因為 B1 區係近住 A 區嘅嚇，所以佢係近沙灘啦，望沙灘呢邊嘅景觀會靚啲嚇。咁其實咧景觀嚟講嘅話嚇，我覺得呢個 B1 座都幾靚喎，因為佢望到元素多咯嚇，沙灘海景、跨海橋啊，望到遠處嘅合正東灣遊艇會可以睇到，都望比較多一啲嘅嚇。因為隔離呢個位置就係 B 區啦嚇，咁要現場嚟感受下，唔係個個人都中意 A 區，唔係個個人都中意 B 區嚇，呢個係視乎大家嘅要求。好啦，咁我哋呢個單位都係睇完啦嚇，同樣嘅單位咧，景觀有相差，一個低層一個高層嚇，唔同嘅一個景觀嚇。低層咧就平視海景，高層遠望海景啦。你會中意邊個咧？咁呢個單位業主嘅實收價錢係19萬，頭先18萬8。其實咧，如果計埋佢嘅價值咧，B 區更加抵啲，因為佢樓齡更加新，加埋業主買翻嚟價錢都會比較貴啲嘅嚇。嗰邊咧應該要60幾萬嘅發票價，呢邊可能就50萬咁嚇，會平啲啲嘅嚇。好啦。不過咧就唔好，其實而家買樓就唔係話你業主當時買翻幾多錢，係你覺得呢個價錢值唔值買翻呢個海景樓啦嚇。咁兩套單位 B1、B3 就介紹完啦。如果有興趣想要買融創或者實領銀灘嘅靚單位，可以通過上邊有 QR code聯繫呢啲，或者添加我嘅視頻號嚇，我每日會更新靚嘅短片俾到大家。因為好多朋友咧翻到大陸睇唔到 YouTube 嘅嘛，咁就可以喺我哋微信視頻號睇一睇有冇啱自己單位啦。OK， 咁我哋下期再見咯喎，每日更新靚單位。加埋業主加埋 Lily 會送俾大家智能摩巴卡鎖同埋一個深層清潔俾到大家嘅，咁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